記功課一路背埋佢，咁啊費事一忽忽啦，好冇啊？好冇？掂？落堂未啊？睇下仲有幾個？3分鐘。自修。2分半。自修啊！自修啦，做筆記啦，考你哋做筆記啦。我睇下有冇邊啲題目同你哋一齊做啦。嗱天正沙筆記你哋做晒未啊？好正，就係望一望。唔係啊，因為咧，唔係啊，因為咧呢幾個禮拜咧有 open day 有好多假咁樣咧，我哋其實係冇一個星期咧真係翻足，即係上足5日堂㗎，所以搞到嗰啲進度好難安排咯。唔緊要，起碼我而家已經教晒書先，咁嗰啲筆記我哋再清得唔得？係啦，天正3我當之後温書我哋一齊做啦。嗱，總之就係19號或之前，我會將3課書即係3首詞曲嘅答案全部上載去 Google Classroom， 得唔得？總之係啦，考試嘅即係放長假嘅時候，你哋有答案温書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放完假翻到嚟啦，我哋就即係我哋就接近每日班測咁樣去同你哋温翻啲書佢，係啦。邊個講黐線啊？黃鴨拳。幫你温書啊，仲要話我黐線，你自己温咯。到時你唔合格嘅，你低分嘅，我低1個試你。我報啫，你份卷出嚟指住嚟試。呢啲錯先。咩啊？呢啲。駱駝啊！你話我黐線啊！嬲啊！駱駝啊！黃鴨拳又玩出火啦你。知㗎喎。黃鴨拳啊！上次咧。撞過嚟嘅。太有效率啦，點算啊？我自己做自己咁多。有2個錯。啊，你哋休息住先啦。咩啊？兩咩堂啊？1堂我走啦！你見我笠成件褸啊！我走啦，拜拜。拜拜。你俾我揾日再試多一次。如果真係第3次佢都仲係咁樣收貴錢嘅話，我就直接投訴上去。暴動獎，暴動獎。快投訴佢。大家試下啦，我哋。首先暴動獎，暴動獎啦，暴動。OK 喎，暴動獎。咁快喎處理得。咩啊？你處理得仲快喎。你報過。OK，start class。唔知啊，反正啲嘢一